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アジア言語独学センター所長のトニー・ダンディです。このビジネスパーソンの起きてから寝るまで160選という番組では、一般的な社会人、会社員が朝起きてから夜寝るまでの行動を各言語で表現できるようになるためのサブスティチューションドリルです。何度も声出し練習をして様々な表現を身につけていきます。それでは早速今回の学習を始めましょう。我每日7點瞓醒。我每日7點瞓醒。我每日7點瞓醒。佢今朝6點半瞓醒。佢今朝6點半瞓醒。佢今朝6點半瞓醒。你幾點瞓醒㗎？你幾點瞓醒㗎？你幾點瞓醒㗎？星期六我遲啲瞓醒。星期六我遲啲瞓醒。星期六我遲啲瞓醒。我7點半起身。我7點半起身。我7點半起身。快啲起身啦！快啲起身啦！快啲起身啦！佢唔想起身。佢唔想起身。佢唔想起身。今日我好早起身。今日我好早起身。今日我好早起身。起身之後我刷牙。起身之後我刷牙。起身之後我刷牙。你刷咗牙未？你刷咗牙未？你刷咗牙未？佢每日刷2次牙。佢每日刷2次牙。佢每日刷2次牙。我用電動牙刷刷牙。我用電動牙刷刷牙。我用電動牙刷刷牙。我朝早沖涼。我朝早沖涼。我朝早沖涼。佢沖緊涼。佢沖緊涼。佢沖緊涼。沖完涼好舒服。沖完涼好舒服。沖完涼好舒服。你想沖涼定沖咗？你想沖涼定沖咗？你想沖涼定沖咗？我着好衫出門。我着好衫出門。我着好衫出門。今日着咩衫好？今日着咩衫好？今日着咩衫好？佢着西裝返工。佢着西裝返工。佢着西裝返工。快啲着衫啦！快啲着衫啦！快啲着衫啦！你食咗早餐未？你食咗早餐未？你食咗早餐未？我冇時間食早餐。我冇時間食早餐。我冇時間食早餐。佢通常喺屋企食早餐。佢通常喺屋企食早餐。佢通常喺屋企食早餐。我哋一齊食早餐。我哋一齊食早餐。我哋一齊食早餐。我8點出門口。我8點出門口。我8點出門口。
佢啱啱出咗門口。佢啱啱出咗門口。佢啱啱出咗門口。出門口之前記得帶銀包。出門口之前記得帶銀包。出門口之前記得帶銀包。你幾點出門口？你幾點出門口？你幾點出門口？我搭巴士返工。我搭巴士返工。我搭巴士返工。你搭咩車返工？你搭咩車返工？你搭咩車返工？佢搭地鐵返工。佢搭地鐵返工。佢搭地鐵返工。搭的士太貴。搭的士太貴。搭的士太貴。我喺度等車。我喺度等車。我喺度等車。等咗好耐車。等咗好耐車。等咗好耐車。佢唔鍾意等車。佢唔鍾意等車。佢唔鍾意等車。等車嘅時候我睇手機。等車嘅時候我睇手機。等車嘅時候我睇手機。今朝好塞車。今朝好塞車。今朝好塞車。因為塞車所以遲到。因為塞車所以遲到。因為塞車所以遲到。呢條路成日塞車。呢條路成日塞車。呢條路成日塞車。塞車好煩。塞車好煩。塞車好煩。我趕緊時間。我趕緊時間。我趕緊時間。唔好趕時間。唔好趕時間。唔好趕時間。佢成日趕時間。佢成日趕時間。佢成日趕時間。因為趕時間所以冇食早餐。因為趕時間所以冇食早餐。因為趕時間所以冇食早餐。我9點返工。我9點返工。我9點返工。你幾點返工？你幾點返工？你幾點返工？佢今日唔使返工。佢今日唔使返工。佢今日唔使返工。返工好辛苦。返工好辛苦。返工好辛苦。我9點半返到公司。我9點半返到公司。我9點半返到公司。佢啱啱返到公司。佢啱啱返到公司。佢啱啱返到公司。返到公司之後我飲咖啡。返到公司之後我飲咖啡。返到公司之後我飲咖啡。你幾點返到公司？你幾點返到公司？你幾點返到公司？
我要打卡先。我要打卡先。我要打卡先。你打咗卡未？你打咗卡未？你打咗卡未？唔好唔記得打卡。唔好唔記得打卡。唔好唔記得打卡。佢成日唔記得打卡。佢成日唔記得打卡。佢成日唔記得打卡。我哋10點開會。我哋10點開會。我哋10點開會。今日開幾多個會？今日開幾多個會？今日開幾多個會？開會好悶。開會好悶。開會好悶。佢喺開緊會。佢喺開緊會。佢喺開緊會。我要覆 email。我要覆 email。我要覆 email。你覆咗 email 未？你覆咗 email 未？你覆咗 email 未？佢好快覆 email。佢好快覆 email。佢好快覆 email。我有好多 email 要覆。我有好多 email 要覆。我有好多 email 要覆。我做緊嘢。我做緊嘢。我做緊嘢。你做緊咩嘢？你做緊咩嘢？你做緊咩嘢？今日好多嘢做。今日好多嘢做。今日好多嘢做。做完嘢先走。做完嘢先走。做完嘢先走。我傾緊電話。我傾緊電話。我傾緊電話。佢傾咗好耐電話。佢傾咗好耐電話。佢傾咗好耐電話。你同邊個傾電話？你同邊個傾電話？你同邊個傾電話？唔好傾咁耐電話。唔好傾咁耐電話。唔好傾咁耐電話。我要今日交報告。我要今日交報告。我要今日交報告。你交咗報告未？你交咗報告未？你交咗報告未？佢仲未交報告。佢仲未交報告。佢仲未交報告。老細催我交報告。老細催我交報告。老細催我交報告。我下晝要見客。我下晝要見客。我下晝要見客。佢出咗去見客。佢出咗去見客。佢出咗去見客。見完客返嚟。見完客返嚟。見完客返嚟。今日要見幾多個客？今日要見幾多個客？今日要見幾多個客？
你食咗晏未？你食咗晏未？你食咗晏未？我哋一齊食晏。我哋一齊食晏。我哋一齊食晏。佢仲未食晏。佢仲未食晏。佢仲未食晏。食晏食咩好？食晏食咩好？食晏食咩好？我哋叫外賣啦。我哋叫外賣啦。我哋叫外賣啦。你想叫咩外賣？你想叫咩外賣？你想叫咩外賣？叫外賣好方便。叫外賣好方便。叫外賣好方便。佢日日叫外賣。佢日日叫外賣。佢日日叫外賣。我趕緊 deadline。我趕緊 deadline。我趕緊 deadline。佢成日趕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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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eadline。趕 deadline 好大壓力。趕 deadline 好大壓力。趕 deadline 好大壓力。唔好等到最後先趕 deadline。唔好等到最後先趕 deadline。唔好等到最後先趕 deadline。我今晚要加班。我今晚要加班。我今晚要加班。你成日加班嗎？你成日加班嗎？你成日加班嗎？佢唔想加班。佢唔想加班。佢唔想加班。加班冇人工。加班冇人工。加班冇人工。今晚要 OT。今晚要 OT。今晚要 OT。你 OT 到幾點？你 OT 到幾點？你 OT 到幾點？佢日日 OT。佢日日 OT。佢日日 OT。OT 好攰。OT 好攰。OT 好攰。我好攰。我好攰。我好攰。你睇落好攰。你睇落好攰。你睇落好攰。做完嘢好攰。做完嘢好攰。做完嘢好攰。今日好攰。今日好攰。今日好攰。我6點收工。我6點收工。我6點收工。你幾點收工？你幾點收工？你幾點收工？佢仲未收工。佢仲未收工。佢仲未收工。收工之後做咩？收工之後做咩？收工之後做咩？放工啦！放工啦！放工啦！
你放咗工未？你放咗工未？你放咗工未？放工去邊？放工去邊？放工去邊？放工好開心。放工好開心。放工好開心。我要返屋企。我要返屋企。我要返屋企。你幾點返屋企？你幾點返屋企？你幾點返屋企？佢返咗屋企。佢返咗屋企。佢返咗屋企。我想快啲返屋企。我想快啲返屋企。我想快啲返屋企。你食咗飯未？你食咗飯未？你食咗飯未？我哋一齊食飯。我哋一齊食飯。我哋一齊食飯。今晚食咩好？今晚食咩好？今晚食咩好？佢食緊飯。佢食緊飯。佢食緊飯。我今晚煮飯。我今晚煮飯。我今晚煮飯。你識唔識煮飯？你識唔識煮飯？你識唔識煮飯？佢好識煮飯。佢好識煮飯。佢好識煮飯。我唔鍾意煮飯。我唔鍾意煮飯。我唔鍾意煮飯。我鍾意睇電視。我鍾意睇電視。我鍾意睇電視。你睇緊咩電視？你睇緊咩電視？你睇緊咩電視？佢成日睇電視。佢成日睇電視。佢成日睇電視。唔好睇咁多電視。唔好睇咁多電視。唔好睇咁多電視。我鍾意玩手機。我鍾意玩手機。我鍾意玩手機。你成日玩手機。你成日玩手機。你成日玩手機。唔好玩咁多手機。唔好玩咁多手機。唔好玩咁多手機。佢玩緊手機。佢玩緊手機。佢玩緊手機。我每日做運動。我每日做運動。我每日做運動。你鍾意做咩運動？你鍾意做咩運動？你鍾意做咩運動？做運動好健康。做運動好健康。做運動好健康。佢唔鍾意做運動。佢唔鍾意做運動。佢唔鍾意做運動。我哋去行街。我哋去行街。我哋去行街。你鍾意行街嗎？
你鍾意行街嗎？你鍾意行街嗎？佢成日去行街。佢成日去行街。佢成日去行街。行街好開心。行街好開心。行街好開心。我鍾意攤喺梳化。我鍾意攤喺梳化。我鍾意攤喺梳化。佢攤喺梳化睇電視。佢攤喺梳化睇電視。佢攤喺梳化睇電視。放工之後我攤喺梳化。放工之後我攤喺梳化。放工之後我攤喺梳化。攤喺梳化好舒服。攤喺梳化好舒服。攤喺梳化好舒服。我沖完涼就瞓覺。我沖完涼就瞓覺。我沖完涼就瞓覺。佢沖涼瞓覺啦。佢沖涼瞓覺啦。佢沖涼瞓覺啦。我想沖涼瞓覺。我想沖涼瞓覺。我想沖涼瞓覺。夜晚沖涼瞓覺好舒服。夜晚沖涼瞓覺好舒服。夜晚沖涼瞓覺好舒服。我要瞓覺啦。我要瞓覺啦。我要瞓覺啦。你幾點瞓覺？你幾點瞓覺？你幾點瞓覺？佢瞓咗覺。佢瞓咗覺。佢瞓咗覺。早啲瞓覺啦。早啲瞓覺啦。早啲瞓覺啦。我瞓唔着。我瞓唔着。我瞓唔着。你點解瞓唔着？你點解瞓唔着？你點解瞓唔着？佢成日瞓唔着。佢成日瞓唔着。佢成日瞓唔着。諗太多嘢瞓唔着。諗太多嘢瞓唔着。諗太多嘢瞓唔着。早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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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聽日見。早唞，聽日見。早唞，聽日見。早唞，好好休息。早唞，好好休息。早唞，好好休息。我要瞓啦，早唞。我要瞓啦，早唞。我要瞓啦，早唞。今回の学習は以上となります。いかがでしたでしょうか？何度も声に出して練習してご自身のものにしてください。いいね、高評価、チャンネル登録、コメントの記載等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それでは次回の番組でまたお会いしましょう。アジア言語独学センター所長のトニー・ダンディがお送りしました。